好多都話咧，Suki 啊，點解咧時代美神2期咧價錢貴咗嘅？梗係啦，多人買呢度啊嘛。Suki 而家介紹呢一套咧時代美神南北通嘅，你睇望出去好開揚。佢呢一個咧就係128平嘅細房單位，一入門口之後咧就有一個房間，你可以做書房又得，或者即係睇你自己啦。南北通係咪啊？跟住睇下呢個廚房係咪超大啊？呢一個廚房，跟住呢一邊望出嚟呢個景，好開揚啊！仲有係冇人住過㗎。佢每一個房間嘅採光都好好，睇下洗手間啦，同埋房間望出去個景都 OK 嘅。呢一啲尤其是呢一個房間同主人房咧，望出去個景冇遮擋啊，超正。跟住佢嘅主人房，你睇下，超大。主人房嗰個洗手間，佢呢個業主咧就一手買翻嚟嘅，未住過。嗱，而家咧成個時代美神2期最平係呢一套啦，細房單位。咁當然佢平得嚟咧，一定有道理嘅。呢一套咧就係頂樓。如果你唔介意佢係頂樓嘅話咧，真係好筍呢一度。有好多咧就驚話頂樓會唔會熱啊？會唔會漏水啊？咁漏水咧咪熱包㗎嘛。同埋熱嘅話咧，南北通喎。而家咁熱嘅天氣，兩邊一打開，其實唔會焗嘅。呢個就係南北通嘅好處。同埋呢邊住得舒服係咩咧？小區門口就有超市啦，跟住行一個紅綠燈200-300米就有嗰個街市，同埋我哋香港嘅朋友應該都好熟悉呢度係咪啊？咁有直通巴士翻去啊嘛。佢而家125萬，你如果分期嘅話，首期10幾萬已經可以入住咧。所以你有冇新優惠？如果你都新優嘅話咧，就嗱嗱嗱好睇，試上 Suki 帶你過嚟睇現場啦。